睇到個咩片段啊？驚慌八字，繼驚慌八字之後咧，咁又一身搞作，呢度咧叫咩八字好啊？驚慌到擔憂擔心㗎，因為擔心八字，我即係擔心個八字。要經過條駁，要經過條駁咧，跟住咧就上去過咗條駁之後咧，我哋就要咧就落翻嚟，又過翻條駁，又上翻去，即係個駁咧就係中間位。咁啊，我而家做一次示範你睇得唔得？得。我做完咧你就挑戰你，你好似聽講第一次嚟嘅啫喎，係你之前未做過㗎嚇？未做過。好啦，咁啊，我示範一次俾你睇睇啦嚇，好。